咁大家可能會問啦，舊電又細咗啲，個 range 又短過以前，咁都叫做 update 版？有事啊？勞斯萊斯嘅儀式感啊！我試咗好多次。其實你話佢係入門嘅 hatchback 仔咧，可以話少少超班嘅喺同級車入邊。直頭超晒班，超晒譜。喂，早晨啊，各位觀眾，今日食早餐先。咁其實咧，我今日係要去試車嘅。不過咧，由於有2部車，咁所以我就上晝先攞咗一部啦。咁就係最新版嘅 Zeekr X 嘅。咁其實呢部係 facelift 嚟嘅。咁佢之前有後驅版啦、4驅版啦，依家新嘅 update 都係一樣嘅。我晏啲咧會約咗 Edmond 一齊去試下一部好勁嘅4驅版，3點幾秒嘅電動 hatchback 仔。依家就補充少體力先。我想問下咧，有冇啲又泊到車又食到早餐嘅地方咧？即係可以睇住自己架車嘅。大家有冇啲 suggestion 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？成日都想揾呢啲地方。有陣時揸4個轆又好，電單車又好咧，都想揾啲好 chill 嘅地方，泊到車又食到嘢嘅地方。有就話俾我哋聽啦。哇，好啦，食完埋單走人。不過其實離境灣係幾好嘅，好多標位啦。咁就算你真係等唔切標位啦，隔離都有啲位可以睇到車停到，停一陣唔阻人嘅。我咧就好彩嘅，揾到標位，呢架就係新嘅 Zeekr X 啦。我今日揸住嘅係後驅版，轉頭會試4驅版。嗱，咁 facelift 版嘅 Zeekr X 咧，外形上大家可能睇唔出有啲咩分別嘅，因為外觀的確係冇乜更新過嘅。咁反而咧係一啲大家唔係好睇到嘅地方咧去做 upgrade 嘅。例如我而家揸緊嘅呢一部後驅版啦 ，Deluxe 版，之前佢係同4驅版用一模一樣嘅電池嘅，但係而家新版咧電池就分咗格。細電版 Deluxe 版咧個電池61度電，咁比起以往嘅66度咧係少咗5度電啦。咁但係電池本身連個牌子啊種類都轉埋嘅。依家咧呢部車係會用神盾金磚電池，個名係咪好勁咧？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吉利自家嘅電池嚟嘅，同埋佢會變咗做 LFP。一個磷酸鐵鋰電池啊，咁個 range 咧係會少一啲嘅。之前有440公里噶嘛，而家咧係405公里，跌咗唔到 10% 啦。咁以 WLTP 計啊，咁 over 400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大家可能會問啦，舊電又細咗啲，個 range 又短過以前，咁都叫做 update 版？其實你可以咁睇嘅，的確以上嘅數字係細咗，但係咧由於佢轉咗新嘅電池啦，佢嗰個叉電嘅效率咧係高咗好多嘅。以往 DC 係 support 150 kW 嘅充電啊嘛，而家呢一部咧後驅版啦係可以 support 去到230 kW 嘅充電速度嘅。咁如果計10% 叉到去80% 用 DC 啊直流電去叉嘅話咧，以前要30分鐘，而新版本咧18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唔止 DC 喎，用 AC 充電咧嗰個效能都高咗嘅。之前係 support 7.2 kW， 咁而家新版咧係可以去到11 kW 嘅。咁其實所有嘢都係一條數嚟嘅啫。咁你計下啦，可以行嘅距離短咗啲啲，即係話你叉電嘅密度要高翻啲啲，但係你每次叉電咧又快咗一截喎。咁所以大家可能最後計出嚟要消耗喺叉電上面嘅時間咧，呢部新版其實係少啲嘅。咁除咗電池啦，另一個都重大啲嘅更新地方咧，就喺個摩打度啦。咁呢部 Zeekr X Deluxe 咧係單摩打後驅嚟嘅，馬力輸出以前係200 kW， 依家係250 kW， 咁多咗成1/4嘅喎。咁即係話換算翻大家熟悉啲嘅匹數啦，單係一隻摩打咧339匹㗎啦，其實都幾大力嘅。佢嘅扭力輸出咧都係高咗嘅，比以前多咗30個 Nm 啦。但係又好得意嘅，你睇整體嗰個0至100數字咧，廠方公佈出嚟係冇變嘅。咁我又覺得 anyway 啦，電動車嘅話係唔係好介意呢啲嘢？你知道佢一定係頭段好有力嘅，一定夠快嘅。嗱，我而家只係用一個 normal mode 啦，稍為俾心啲咧，都好快。不過有樣嘢幾好喎，
我 feel 到佢個 pedal 嘅控制同埋個力量輸出咧係好自然，咁令到成個加速同埋減速過程咧相對係順滑嘅。咁 end up 嘅結果咧就係揸嗰個喺控制上邊比較做得平順啦，其實乘客都會感覺舒適啲嘅。舊款咧我哋係直接試駕4驅版嘅，咁冇試過後驅嘅。其實而家我覺得揸後驅個感覺都幾好啊。首先架車會稍微輕少少啦，同埋個頭咧好肯轉啊，成個動態真係有啲靈活輕巧嗰啲敏銳 hatchback 仔嘅感覺嘅。因為 Zeekr X 呢個 size 唔係太大咧，對於好多唔慣而家啲電動車咁巨型啊、咁重嘅人嚟講咧，佢係相對容易控制嘅。仲有一樣嘢都幾神奇嘅，我而家行緊公路啦，頭先有東隧啦，而家經緊呢個將軍澳隧道啦。佢其實4隻車門咧都係無框設計嚟嘅。咁呢樣嘢當然係懶有型啦。咁但係通常無框設計嘅車門咧，漏聲嘅情況係會強啲嘅，即係話整體隔音咧就唔會有一般車門咁好嘅。但係我依家一直都覺得呢部車好靜啊！呢個係幾神奇嘅地方。究竟佢啲膠邊位嘅密封係做咗啲咩功夫，可以令到 even 係無框都可以咁密呢？ Tesla 都係無框設計啊，一定勝過 Tesla。咁今次 facelift 仲有一啲唔同嘅地方呢，就係喺設備上邊啦。呢部 Deluxe 版呢，依家都有埋彩色嘅 LED 氣氛燈啦，之前係冇嘅。前座啦，你見到全新嘅設計嚟嘅，同埋咧功能上邊亦都 upgrade 咗㗎。無論係司機位啦，定係副駕席啦，都有通風啦、電動啦，有埋記憶功能嘅。咁你可以留意到咧，門壁呢啲地方啊，凳上面嘅 stitching 咧，都同舊版唔同嘅。依家哇，好有型喎，交叉菱形格，好似啲貴氣賓利咁樣喎。呢啲就喺手工上邊啊，設計上邊咧，俾多少少嘢大家。咁另一樣都幾好嘅，就係呢一個玻璃頂啦。佢係冇簾嘅，長期係開住個玻璃嘅。但係咧，佢就相當深色嘅，隔熱效果係幾好嘅。你知呢排真係好熱啊！而家咁樣曬咗一陣，頭先喺食早餐嘅時候又咁樣曬咗大半粒鐘咧，摸上手係唔熱嘅，暖暖地嘅啫。咁佢個隔熱效能係唔錯啊！呢個。仲有就係依家 Deluxe 版都會有齊呢個 Yamaha 13喇叭嘅音響系統啊，咁同頂級版係睇齊嘅。最後仲有一樣嘅 update 啦，我暫時未試到嘅，因為稍後先有嘅，就係經過 OTA 更新之後咧，終於有另一部車，即係佢咧係可以做到遙控泊車功能啦，即係話你可以落咗車用手機 app 直出直入咁樣控制你架車褪出車位啦。咁呢樣嘢呢，我諗有啲人都會期待嘅，始終都係一啲科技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好啦，嚟到銀線灣，因為未到喎，我明明約咗喺度等喎。咁既然趁佢未到呢，我哋睇多少少嘅車廂先。嗱，點解我剛才話覺得 Zeekr X 喺同級車入邊個籠係幾頂級嘅咧？你睇下呢啲咧，唔同 materials 嘅配合啦，上邊有啲凹凸紋嘅裝飾，呢度有啲鋼琴面啦，再加埋皮啦，咁呢啲係幾有變化、幾有層次嘅設計嚟嘅。馬鞍位有無線充電，嗱，一邊嘅啫，一個無線充電，然後就一個細嘅儲物箱啦。再加一個中央嘅儲物箱，你見到啦，明顯咧呢塊同埋呢塊個顏色好唔同嘅，呢塊深好多嘅，咁所以呢個隔熱咧真係唔錯，係啊，暖嘅啫，一啲都唔辣手嘅。嗱，咁睇下後座啦，後座咧，咁佢一架叫做小型啲嘅 hatchback 啦，唔係超級闊落，但係咧。我覺得 leg room 係 OK 嘅，張凳係冇喐過嘅，前面膝頭夠位啦，腳就唔係太攝到落去噶啦。咁基本空間我覺得足夠嘅。咁唯一就係始終佢個 size 唔大咧，同埋車身唔係好高。咁部電動車都差唔多噶啦。呢個腳墊咧係唔會做得太高嘅，所以你就有少少好似掂唔到個大髀嘅感覺啦。咁坐太長途嘅話咧，有機會個大髀啊或者膝頭呢個位會攰啲。但係 overall 嚟睇埋頭頂呢啲咧都係夠位嘅。唔好意思，係我誤會咗佢啊！原來佢一早到咗啦，喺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以為你未到，我誤會咗你話你遲到添。冇
嚟啊，落車啦！我哋咁快？係啊，試車。好啦，早啲試，早啲收工。好啦。嗱，我哋有兩部嘅。睇個樣都係得嘅嗰部。黑色嗰部就你睇條拎都勁啲啊，20寸拎，呢部就係4驅版啦。而家差唔多挨住500匹嘅。哇！係。咁我首先咧就想觀摩下你上車。點啊？撳呢粒掣。誒，幾醒喎！你試下咯。冇門柄啊！真係完全冇門柄㗎，自動門啊嘛。勁啊！上車。啲門柄得唔得㗎？得啊！嗱，坐低好似勞斯萊斯咁。哦。踩迫力。搞掂。上車。有試啊！勞斯萊斯嘅儀式感啊！我試咗好多次。頭先我哋都試過咧，泊喺另一架車隔離好近，咁你撳開門掣咧，佢又真係撞唔到嘅，佢都會留翻一啲位俾你嘅。咁都係講緊信字啦。同埋你要掌握到你企喺車外邊開門嘅時候撳粒掣係咩距離嘅？哦，你唔好太近，唔好太近，唔好擋住佢。係啦，一擋住其實佢都係開少少。係，咁但係 OK 嘅，其實開少少之後你可以手動嘅，較為重啲咯。係，因為佢有個摩打拖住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就前門咧先有呢個感應功能嘅，後門咧純粹撳個掣就彈開，然後就手動開關嘅。喂 ，standard 㗎呢個？呢個唔係 standard 嘅，依家係 option 嚟嘅。哦，1萬蚊。咁但係佢哋頭批係會送埋呢一個功能嘅。哇，好有儀式感我覺得。係啊，我諗對於好多人嚟講係個未必係實用，但係有型咯，儀式感咯。係啊，都幾得意嘅。我諗好多女士好中意。Zeekr 真係好識搞呢啲嘢 ，added value 啊 ，added value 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加好多俾你。你諗下呢啲咁嘅車仔，我哋慣常覺得就係膠啦。哦，係啊。冇乜設備啦，簡簡單單啦，成架車要有嘅安全嘢佢都會有嘅，但係通常都係好實際，好實際。佢而家咧就聲稱啦 ，X even 係一個入門車，咁佢嘅內籠規格啊、用料裝工咧係睇齊7X 嘅，裡面個籠啦、啲用料啦，同埋一啲設計上嘅嘢咧係幾 fancy 嘅。而家我哋試緊呢部4驅版 Platinum 啦，呢個橙黑籠咧都係新嘅。OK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大家可以留意到啦，呢啲絨面嘅 H 位啊，咁都係7X 嗰度下放落嚟嘅。咁呢部係4驅版啦，咁佢就會有呢啲咁樣靚仔少少嘅裝飾啦。我會有啲錯亂嘅，一部細嘅車平嘅車，相對平啦，相對平啦，係啦，入到嚟坐落去係好似豪華車、高級車嗰種感覺嘅，因為你連個座椅都係你好似住喺公屋，但係你買個10幾萬嘅 sofa 就係為我個感覺就係呢種嘢啦。呢張凳都係新嘅，咁就加埋按摩功能㗎啦。咁所以而家呢部咧係Platinum 版先有嘅，通風啦、按摩啦、記憶啦、電動啦，係冇加熱嘅啫。咁當然啦，之前4驅版有嘅。雪櫃佢都繼續有嘅。喂，佢呢個雪櫃係真係有製冷嘅喎，唔係用冷氣風口吹入去嗰啲。唔係啊，流流地有散熱㗎，係啊。係啊，所以呢度有啲熱熱地嘅喎。呢個小雪櫃 OK 嘅，係啦。不過你就會冇咗個擺嘢嘅空間。係啊，因為佢前邊咧係冇手物箱，就得呢個細嘅兜仔啦喺馬鞍位呢度。反而後驅版呢個就係一個正常嘅儲物位咯。即係呢個2026嘅新版咧，個車體冇變嘅，冇變嘅，個籠嘅大細都冇變到嘅，都係同一個殼同一個底盤嚟嘅。係。咁個改善嘅地方就係個摩打啦。係啦。呢個4驅版好似電池都冇變嘅，都係寧德時代嘅。冇錯，同舊時一樣，都係66度嘅寧德時代3元鋰電池嚟嘅。咁佢叉電方面咧就唔似後驅版 upgrade 咗個 DC 嘅，不過 AC 都 upgrade 咗，由11 kW 咧變咗22 kW 啦。個 range 稍為變咗啲嘅，之前有420公里，唔知點解而家變咗415。
少咗5公里嘅。我諗同佢嘅馬力大咗有啲關係。有機會係啊。啊，因為個摩打轉速快咗，係食電咗少少。食電咗少少。當然仲有嘅就係個碳化值嗰個線路啦。嗯。咁呢個就係輸出提升、效率提高嘅原因之一啊。係啦，個熱力亦都冇咁快提升得咁多嘅。即係總之成個效率都好啲嘅。OK。包括輸出嘅 power 啊、充電嘅能力啊，都係會好啲嘅。以往個尾摩打係200 kW 啦，而家係同後驅版一樣變咗250 kW 摩打嘅，咁所以成個總馬力輸出加埋個頭摩打咧，挨近500匹，490幾匹，黐線0至100快咗0.1秒啊，3.7秒。我都唔講0至100，500匹嘅車，大家講唔講得出有啲乜嘢啊？汽油車咁啊難啲，即係一定係嗰啲頂級跑車嚟㗎。M3、M4 係啊，911 GTS 大佬。但係呢部係 Zeekr 賣緊最入門嘅車仔。咁當然我啲500匹同呢種500匹係兩種嘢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喂，呢個係標準模式咋？唔係運動喎，運動仲得人驚。係啊，我覺得呢種力係唔需要經常用。但係佢嗰個力量或者速度嘅關鍵咧，佢同後驅版唔同嘅就係個車頭嘅 traction。咁呢部係你會感覺個安心感大啲嘅。係。我頭先揸架後驅版咧，其實係幾靈活嘅。不過如果你純粹計整體喺彎入邊 traction 嗰個感覺咧，呢部係強啲嘅。嗱，我冇揸後轆嗰個版本啦，而家我淨係試呢個500匹呢個版本。重有 kick down 嘅時候，其實個頭都惡㗎，少少啊。你感覺到頭個 traction 係少咗啲嘅。不過因為佢有4驅，係應該好啲嘅啊。我諗後驅版頭個 traction 會更加輕嘅，但係後驅版就冇咁誇張，大馬力㗎嘛，係啦，冇咁誇張嘅。我感覺咧，後驅版嗰個力量其實比起我之前揸後驅嘅 Model 3咧，係啊，稍強啲。OK， 稍強啲，所以都唔係話太離譜嘅。總之馬力唔使擔心啦，一定夠你用，多得滯添。我哋又覺得，當然你用咁嘅價錢買到500匹，唔係要你下都用嘅。係當然。係啊，有把尚方寶劍都唔係下拎出嚟斬人嘅，係咪先？我反而覺得佢今次咧 update 除咗個力量輸出咧，喺個底膽度做咗啲小功夫。佢唔係換咗個懸掛，唔係換咗啲咩彈弓啊、避震嗰啲，基本上都係以前嘅嘢嚟嘅。但係佢喺啲mounting位啊、杯士位啊，做咗啲改善。你記唔記得上次我哋試舊版嘅時候咧，係有個 comment 嘅，我哋一路都話佢其實幾舒服嘅。係不過可能應對一啲坑渠啊、路嘅凹凸啊，佢會有少少拋嘅情況。即係拋嘅情況係架車嘅喐動會稍微多幾下先至平復翻。咁而家新版咧，你覺得有冇改善啊？明顯喎，即係成架車嘅舒適性係好咗喎。佢都係短速少少嘅成個運動嗰個動作。係，但係真係好似有個鬆高喺度轉一轉咁一種感覺嚟嘅喎。所以你行呢啲咁嘅凹凸啊、起伏啊，佢喐嘅時候，嗱你好似呢啲係游得嚟韌韌地嘅喎，又唔會令到個車身仲有啲餘震嘅喎。係啦，個餘震嘅效果係少咗嘅，即係佢可以快少少平復到。係。即係包括我哋頭先揸快少少喺啲彎度有啲 bumpy 位，佢都係有一種好鎮定，喐一喐就停咗嗰種咁嘅感覺。但係當然啦，呢架車其實快起上嚟，頭先我哋都講嘅，個重心都係高，稍高嘅。係啊，因為佢係呢一咩 crossover 嘅 SUV 啊，類似咧介乎 hatchback 同埋細 SUV 仔嗰種啦。係。車體咧，我睇落去個形狀就我覺得係 hatchback 嚟嘅。但係大家坐喺度嘅位置啦，就似成架車嗰個重心啦，會稍高翻啲。係啊，坐姿就最明顯啦。冇錯啊。所以整體同上次舊款比咧，我覺得佢個 ride 嘅反應咧係結實咗啲嘅，亦都鎮靜咗啲嘅。係啊，食咗藥咁啊，好似係啦，平復得好啲。係啊，喺 ride 方面就會比以往再舒服啲，即係冇咁容易多嗰啲揈嚟揈去嗰啲感覺啦。整體嘅行車表現係好咗，起碼20-30%我自己咁覺得啦。嗱，廠有啲數字嘅，即係佢話聲稱嗰個吸收餘震嘅效果咧，係比以前好咗40%。哇嚇！多過你嗰個估計，咁我都近啊。閂門係咁頓嘅喎，即係好似 lift 閂門啊。係啊。
好似地鐵閂門。我好中意啊呢個儀式感，係嘛？你中意？你居然中意呢啲嘢？誒，呢啲間中 fans 下都幾開心㗎。我以為你會覺得無聊。嗱，呢啲彎咧，你係感覺到個重心一路咁樣上。係啦，係啦。但係個車轆又不斷幫你拉翻入嚟。係啊。同埋呢條胎雖然係 Eco 胎啫喎，佢係馬牌嘅 Eco Contact 6Q 啊，有個 Q 字喺後面。應該就係代表 quiet 靜音胎，係靜嘅一條胎，唔知裏面有冇海綿咧？係咯。其實我覺得呢架車佢雖然性能係幾強嘅，彎道能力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嗯。但係佢嗰個設計重心咧，個 focus 其實都唔係擺喺 sporty 度。佢個動態可以兇狠，但係我覺得喺車入邊嘅感受都係比較平和少少、舒服少少。係。同埋個溝通感唔強嘅，咁呢啲都唔係佢嘅問題嚟嘅，好多電車都係咁。係大部分電車都係啊，即係硬快嘅都係唔肯同你溝通嘅，或者冇能力同你溝通嘅。但係佢個軚感，我覺得算係咁㗎。算係咁啦，但係代步車市內穿梭，其實呢架車真係舒服，已經係贏咗好多。係分數幾高㗎，分數真係幾高㗎。同埋佢啲油門迫力控制咧，都係幾 gentle 㗎，同埋幾 linear。我發覺佢個 brake 咧個感覺非常好，非常特別咯。係啊，你有少少新發現喎。因為我覺得佢係似 physical 行先啊，即係先夾咗個。係啊，當然佢視乎車速。你如果行緊啲5、60、7、80，跟住踩 brake，佢係唔 regen 先嘅，先 brake 咗先嘅。跟住就 regen 啦，好短嘅一個距離，可能0點幾秒。但係你睇個錶係睇得到嘅。係啊，因為一 regen 咧就會有啲綠色嘅 regen 圖出現啦。咁你踩落去嗰下咧，佢係等咗一陣，佢有減速嘅，先至再出現個綠色。係啦，咁呢個感覺就係好好，因為你掂落去係你自己個腳力做到幾多力，咁咪減幾多速咯。跟住佢先至減到一定嘅時間，佢就 regen 就開始出嚟幫手啦。因為通常啲電車都係你第一腳掂落去，你唔知隻腳做緊咩㗎。咦？點解咁大力嘅？突然間有咁呢個係非常好嘅，但係佢快嘅時候就另外一種模式㗎咯。佢會加大個 regen。係啊 ，regen 跳得出嚟快好多嘅喎。即係呢啲細微嘢就係 Zeekr 一路俾到人嘅感覺幾好咧，就係其中有啲細微嘢係真係做得唔錯。係啊，設計啦、做工啦、用料啦、一啲駕駛感上面嘅 details 啦。其實你話佢係入門嘅 hatchback 仔咧，可以話少少超班嘅喺同級車入邊，直頭超晒班、超晒譜。咁但係當然其實反映咗喺價錢上面，係即係佢又唔係定位自己係平車嚟嘅，Zeekr 都幾俾心機定位自己係豪華車嘅。OK， 不過國內嘅豪華嗰個價錢係唔係我哋？係啦，即係唔係我哋以往買開日本車、歐洲車嗰種價錢啦。你話依家冇咗1換1，後驅版29萬幾，呢部4驅版貴咗幾萬蚊。你當以往嘅就算日本車啊，都唔係貴車嚟嘅，即係都係一啲比較入門嘅價錢啦。咁但係依家佢就將佢個定位可能推到去啲中高檔嘅感覺咯。所以難怪7X 上年賣得咁好嘅。不過我有兩個問題，係點解呢個車冇電動軚盤調校？你太貪心啦！佢都俾埋啦，大佬你都成包米都俾埋我咯，俾多個月餅我，大佬。係擔心啦，始終都係一架入門車，但係佢有 head-up display 啊，係呢部先有 head-up display， 仲係有少少 AR 效果嘅，即係有啲箭嘴會咁樣發嚟發去啲嘅。同埋大家考慮呢架車要明白，佢嗰個設計有一個地方係大家要接受嘅，就係佢個後座嘅椅背係相當企硬，直啲嘅。係啊，因為架車本身唔大咧，咁佢如果做太斜嘅話咧，就基本上冇乜尾箱可言㗎啦。而家個尾箱係 OK 嘅，咁就好似你所講，要接受佢個椅背直少少咯。我聽聞個尾箱個公升係用量係多咗少少，稍大啊，多幾公升定10幾公升？係啊，少少啦。肉眼未必分辨得。係啊，佢好似係調動過啲 padding，令到佢多翻少少位嘅。佢就話而家可以擠 BB 車啊、高爾夫球袋啊咁樣咯。就係爭嗰10幾升？唔知啊。仲有一樣嘢我都幾中意嘅，覺得做得幾好嘅，就喺軚盤上面嗰啲 shortcut 咧，呢一堆嘅。係，即係俾啲常用嘅功能你啦，除霧啊、lock 車啊、360鏡頭啊，咁都幾少見到車係喺軚盤嘅正中間擺咗呢啲掣喺度。係。咁而背脊咧，其實係有2個可以自己 set 嘅 shortcut 掣嘅。哇！呢架如果真係拎俾朋友接載下朋友咧，我諗好多話題同啲朋友。
都係㗎，自己都去玩。首先會撞爛啊咁喎，講笑啫。好啦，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，亦都要多謝我哋會員嘅支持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。